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林耀江師傅啦。又到新一個月份嘅易經金融呢個節目。上一個月份咧都好似我哋預測一樣啦，平平上上落落，相差幅度都唔係好大。我哋睇下今個月份新一年嘅變化。新一個年份咧，我哋就係114集啦，就係喺1月份開始啦。咁我哋仲有個風水嘅外局45集嘅。咁喺人生嘅金句裏邊嘅就係啟發個活力啦。喺新一年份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大家睇清個方向。每個人生咧都係一個考驗，一個段落啦。咁點解啟發到自己嗰個新嘅力量咧？就係因為經過學習啦，展示一啲活力咧，千祈唔好停低喺度。停低咧，只會令到自己冇咗個方向性啊！所以一定要每年嘅時候咧，更新下點樣去睇一啲新嘅事物，或者前景應該點樣安排，咁就變成一個新嘅佈局啊！繼續落去啦。好，我哋易經金融嘅主體咧，就係經過陰陽五行啊、八卦嘅組合之後咧，形成64卦。64卦之後有唔同嘅演繹方法啦，佢哋有高高低低啦，同埋佢哋嘅意思咧各有不同。咁配合埋喺我哋嘅行銷策劃管理啦，以至一啲買賣嘅上咧，都可以得到一啲啟示啦。另外，因為唔同嘅學員咧，佢哋自己有自己嘅知識啊，咁配合埋之後咧，就有自己嘅一套嘅方法喺度啦。咁當增長咗財富之後，最緊要做多啲善事，惠澤社群啊！我哋繼續啦。好，我哋今期嘅45集裏邊咧，就講一啲金屬嘅元素裏邊啦，金木水火土。今期咧，我哋講火嘅元素。火嘅元素基本上咧喺個五行裏邊嘅時候，就喺南方嗰邊，咁就係一個屬火嘅地方。咁如果有啱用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瞓喺呢個位置度啦，或者啟發多啲嘅意識形態嘅。因為喺唔同嘅出生年份咧，都有佢自己嘅屬性嘅。咁另外可以生旺的位，可以用火嘅屬性啦，或者用木嘅屬性啦，都可以催旺到呢個位置嘅，同埋擺一啲吉祥嘅擺件啦，增旺喺呢個方位度邊啦。咁至於其他方面嘅嘢咧，咁可能就要配合啲風水師點樣去擺法嘅時候，加一強嘅旺氣同埋減低個煞氣啦。好，喺我哋嘅人生有時嗰啲唔同嘅環境裏邊，點樣去守到個財富啊？上期我哋講係知足常樂啊，今期我哋靜在當下啦。點樣去揾一啲新嘅路向咧？一定要靜低去思考，點樣見到前面嘅路？一亂嘅時候或者好多雜項咧，你睇唔到個前景啊，亦定唔到呢個位置，令到自己咧有迷失方向嘅形式喺度㗎。所以最緊要就係點樣去提升個靈智呢個部分，將個人咧盡量放鬆啲，點樣去揾到今年嘅目標，或者我哋應該點樣做咧，會得到個好啲效果？點樣做定一啲準備嘅工作？面對一啲得失嘅時候咧，我哋點樣去用個心情咧？點樣去面對？咁就變成你賺錢機會咧就會大咗好多啦。最緊要識得靜低喺度，就容易啲諗清楚條路嚇。好，呢個咧啱啱完咗呢個月份啦，上期我哋用嘅咧就係25,858點嘅。咁當時嘅卦象咧就係天地否卦同埋啲火地進卦。咁啊配合埋嗰個月份裏邊嗰5支卦象咧，就產生一種咧就話可能係平或者升嘅佈局為主咧，最終咧嘅結果咧就係25,630點係結咗嘅。咁當中有升過呢個位，但係跌過呢個位亦係差唔多。我哋睇下個圖像啦。好啦，呢個啱啱完咗呢個星期嘅圖局啦。咁呢個月份裏邊嘅時候，最高個位咧都係26,264點嘅啫。咁低位咧就係25,086點，但係最終又上上落落咧，又去翻個收市價咧，同我哋上個月份咧又相差唔係好遠。但係1月份嘅時候就已經有個突破喺度，但係全個月份咧大概都係喺2,000億裏邊嘅成交咁樣咯。咁投資最緊要自己識得喺邊個揾個定位，如果覺得啱嘅時候先加住，否則咧就暫時唔好喐住，咁就係賺錢嘅契機啊！我睇埋美國市啊，美國市咧都係一個同我哋差唔多嘅現象，佢個高位咧就48,886點，咁個低位咧都去到47,200幾點，相差千幾點，咁個波動性都幾大下，但係會唔會繼續升落去咧？大家要小心啲。同埋咧，最緊要做定一呢個止蝕位喺度，千祈唔好過分去投資，去令到個市場咧或者唔認知嘅時候咧，點解可以贏到錢，或者點解輸錢，自己要考慮多啲嚇。繼續落去。好，如果有興趣的話咧，我哋啱啱咧新一年咧有最新嘅講座咧，就喺1月14號嗰個舉行嘅，就講一啲風水啦、生肖啦，同埋一啲桃花財運嘅講座嚟嘅。咁啊，多謝呢個中華教育文化協進會咧贊助我哋嘅。咁有興趣可以打電話嚟報名啦。
好，新一月份啦，就輪到咧1號咧已經出咗噶啦，嗰個月就係天雷無妄會天朵同人呢個噶，咁佢出嘅現象咧就係有個轉危為機嘅機遇喺度，咁最終咧係1號呢個星期就升咗上嚟啦，咁到5號呢個星期咧就有個火地進卦配呢個山地魔卦，進卦一種係向上啦，有種向上提升嘅，但係魔卦一種崩裂咧又向下跌嘅出現嘅，都幾嚴重下，咁仲有啲好明顯就係一種先升後回嘅佈局啦，咁所以最終可能平或者跌啦。咁12號呢個星期咧，要風山接卦配天山雷卦，呢種係一種風吹不定啊、反反覆覆嘅現象。但係有種天卦提升的話咧，都有機會向上升或者平嘅佈局為主嘅。到19號呢個星期啦，就係啲雷火風卦配雷山小卦，呢種又係一種咧先升後回啦，咁後邊咧危機都係大咗嘅，咁所以可能係平或者跌嘅佈局。到啦26號呢個星期就係雷地豫卦配雷山小卦，危機有種加深咗，所以機會咧跌嘅機會又大咗好多，同埋震動都比較厲害啊！咁我睇下全個月份嘅變化。全個月份咧就係啲巽為風卦，呢配呢個天風後卦。風卦咧有種吹動啦，反反覆覆，後卦都係有種現象，但係配咗天卦之後咧，有種反反覆覆向上升嘅趨勢都比較明顯，所以推算喺呢個月份嚟講咧，配合埋前面呢幾啲卦咧，升高過呢個25,630點嘅機會率都比較大啲嘅。但係投資咧自己要識得正注重個風險啊！有興趣可以嚟報讀下啲課堂啊，或者選擇一啲可以幫到手嘅嘢啦。投資涉及風險啊，最緊要自己識得去安排，點樣去做好自己嘅本分啊！祝大家好運，我哋下個月份再見啦，拜拜。